ice cream 食咯，呢度可以俾你試任何一樣嘢你想食嘅。你可以試咗先買又得。你可以如果你食慣，即係每一次你嚟你都嚟呢度嘅話，你就可以入去買。人唔多，就算好長排隊都會好快嘅。睇到啊，今日淨係星期5咋，呢度都已經泊滿晒。如果平時星期六、星期日呢，會仲更加多人。咁呢度就係 Eddie World， 我哋而家開始可以行入去啦，因為入洗手間。